係老師，耶！你反應啦！咁咧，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喺 LLO 呢個舞台表演嘅，好榮幸喺個大會嘅站上都好開心喎！大家咁熱烈嘅應援啦，咁咧氣氛咁熱烈，我哋點解突然間少咁多成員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喺後台除衫啊！咁咧啲衫咧就同我哋一陣間跳嘅兩隻歌有關係嘅。咁我哋第一次表演都希望帶到唔同嘅表演俾大家睇啦，所以我哋今次準備咗兩套衫嘅。係啦，咁首先我哋都同大家同埋大會講翻聲唔好意思先啦，因為我哋嘅原本嘅烏面站咧，就因為腳傷嘅關係咧，所以就唔能夠嚟到表演。咁就1星期之前咧，就揾到新嘅烏面嘅代言。咁雖然1星期好短，咁佢都好落力咁跳啦。咁希望一陣間大家去自我介紹嘅時候，都俾多啲應援佢啦，俾多啲支持佢啦，咁樣嘅。咁好啦，首先咁我自我介紹咗我先啦。咁我係出緊落咗 V 嘅 Kumi。咁我哋睇下後面有咩成員 OK 先。係啦，冇成員 OK 住嘅。好緊張得翻定係咩？大家好啦，我係 Chef Flyer 嘅，大家先支持我哋。好煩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Chef Marky 嘅夏希。啦咁其實2次元 cos 轉跳舞真係好辛苦嘅，不過我哋會加油嘅。係啊，其實我哋由朝到晚都仲未食過而家，勁多其實依家真係冇瞓覺。係啊，所以咁咧，我哋就有2位成員未 OK 啦。咁趁呢個時候講下我哋啱啱嗰套輝夜城嗰套衫啦。其實咧呢個2套衫嘅 idea 咧，只係2日之前提出嘅，咁咧當時咧我咧就唔喺香港，咁咧就多謝其他8位成員咁辛苦呢2日講咗9套衫出嚟啦，咁其他成員都 OK 啦，咁我哋就係啦為大家表演埋剩低嗰2隻歌曲。